啦。大家好，今日係我哋6年級同學最難忘嘅大日子，就係我哋嘅畢業典禮啦。首先向百忙中抽空出席嘅各位嘉賓、家長致以最熱烈嘅歡迎同埋最衷心嘅感謝。一轉眼已經過咗6年啦，我要喺呢度衷心感謝梁校長同埋各位老師，係你哋嘅悉心栽培，用無私嘅愛灌溉咗我哋嘅童年。係你哋嘅循循善誘，喺我哋迷茫嘅時候指引方向。你哋嘅每一句叮嚀，每一次教誨，都已經深深咁銘刻喺我哋心中。未來嘅路可能會充滿挑戰，但係請校長同老師放心，我哋一定會帶住呢份智慧同勇氣，勇敢迎向未來，絕對唔會辜負學校對我哋嘅恩賜期望。除咗師長，我哋更要感謝生我育我嘅父母。多謝爸爸媽咪同埋屋企人多年嚟嘅悉心教導，多年嚟嘅默默支持同埋無條件嘅愛。喺我哋覺得好攰嘅時候，屋企永遠都係最溫暖嘅避風港。呢份厚愛，我哋點滴在心，無言感激。光陰似箭，日月如梭，6年嘅小學生活承載咗太多嘅歡笑同淚水、進步同成長。呢一段時光將會成為我哋人生中最珍貴嘅寶藏。然而，燕子展翅，仲要飛向更廣闊嘅天空。我哋亦都係時候帶住母校嘅祝福，到外面嘅世界闖一闖啦。縱然心中有萬分嘅唔捨得呢一個熟悉嘅校園，唔捨得並肩作戰嘅同學，但係離別係為咗更好嘅相聚。在此，我代表全體畢業生，深情咁樣向校長、老師同埋每一位同窗講一聲珍重再見，願我哋嘅友誼可以歷久彌新，願母校風采依然。時光飛逝，傳淡綠彩，睇住呢一個熟悉嘅校園同埋點點滴滴嘅足跡，我哋快要告別呢一個陪伴我哋長大嘅地方。雖然我哋會離開，但係學校嘅精神永遠都唔會熄滅。今日我哋希望透過呢一個莊嚴嘅傳光禮，將母校嘅愛、敬、勤、誠嘅美德一代一代傳承落去。願呢一個小嘅燭光，照亮咗學弟學妹嘅前路，亦都燃亮咗校園嘅每一個角落。而家請學弟學妹接受呢一份責任同埋期望，俾呢一份光芒繼續發光發熱。這班房，這走廊，這禮堂，告別
是我心的家鄉。到未來那一方，任漂泊路茫茫，仍然在這裏找到一點點光。曾同遇上，今孤身走遠方。誰願這樣？昂然踏上，雖分開走遠方，明晨能共創。我心的家鄉，到未來那一方，任漂泊路茫茫，仍然在這裏找到一點點光。曾同遇上，今孤身走遠方，誰願這樣？昂然踏上，雖分開走遠方，明晨能共創。曾同遇上，今孤身走遠方，誰願這樣？昂然踏上，雖分開走遠方，明晨能共創。喺呢個神聖嘅光芒下，我哋再一次對每一位今為梯嘅老師講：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咁多年來嘅悉心教導。我哋會把你哋嘅教誨將入生活嘅行囊，好好記住每一句話。再見啦，敬愛嘅老師。我哋呢群孩子起初就好似一棵棵微小嘅幼苗，係你哋用汗水同埋愛心日日照料，先可以令我哋喺今日盛開成燦爛嘅花朵。我哋希望呢啲花朵可以為辛勞嘅老師帶嚟一絲生氣同埋活力，正如你哋曾經照亮我哋嘅生活一樣。最後，我謹代表本屆全體畢業學生，衷心向在座嘅各位嘉賓、校長、老師同埋家長，身體健康、生活愉快、工作順利，亦祝願我哋所有嘅畢業同學鵬程萬里，前途錦繡。多謝大家。